呢件事辦妥啦，重重有賞，過程架水鏡多番買賣，皆因我為官職，如今間尺。何堪自己遭陷阱，實在難預料既然呢個袁天文，佢居然咁就死咗，真係可憐又可憫嘅。係啊，大人。有見及此，我就想好似想俾錢知此盡乎勇，彼此俾錢係。不過首長輩都係局，又點會安排得事事正正妥妥當當？係咪先？我都係有牙齒，都冇實錢嚇。不過根本唔係下屬所為，只不過我兩面都唔到齊，係咪啲鬚根嘢？嘿，不過無謂買賣啦。既然呢，幸得我還鄉野決定嗰啲嘢，難免咧。咁係咪到船啦？未啊？仲要行多陣。袁天文講你稱為宦官，居然咁嘅案件都可以判錯添。你話真係抵唔抵死啊？抵到爛啊！唔好咁話，根本有實話都未算係有説嘅。又好似落雪喎，其實都唔係㗎，係咪？咦？阿陳靠岸啊？咁我哋都係睇南洋飯啦，係咪？回鄉探祖，唔係拜嗰個袁天文喎，佢嗰個雖然唔值得去拜係咪？你都覺得係啊？我都覺得係啊。其實都無謂諗咁多啦，係我盆水照下法先。其實自己又唔係真係好假咧。其實我啱啱放咗假啫，係咧，呢啲嘢白咗去啦。總之前事不計，還是有餘啊。好，我哋行啦。咦？既然佢一個糊塗嘅招積，我哋都唔好咁得戚。到一步嘞噃，好，我哋一齊行啦。點解未到訪？難為家雖勁啊！依家去點算？就係那情景啊！係南洋飯在即，不容多思考啊！氣容差錯，別和嘴氹污跡。繼續行啦。要上船咯。好，幾多錢咧
幾神秘啊！哇！好香啊！